以為甩懶，點知係更大嘅噩夢。點知最後遇上嘅先至係最毛骨悚然。森林嘅分叉口行錯左邊嘅後果係。大家好，我係阿 Len， 歡迎再次收睇懶懶王 Len of Scary。上一集呢，就同大家講到呢，阿 Alan 呢就喺森林入邊呢撞到呢半面裂開嘅軍人，仲睇到阿江師傅呢俾人斬咗個頭。今次繼續同大家講落去，呢段經歷真係險過剃頭喎，聽到人哋手心都會出汗。話說當時嘅 Alan 見到師傅個頭跌咗落地下，啲血都濺埋落去自己塊面嗰度，成個人當堂呆咗。個半面嘅軍人拎住佢把劍就指住佢，同佢講：下一個就係你。阿 Alan 嚇到腳都軟埋啊！但係求生嘅本能令到佢即刻覺得要跑。佢連師傅嗰件袈裟都未放低啊，轉個身就要衝啦。跑咗冇幾耐，前面突然之間出現咗一條分岔路，左手邊同右手邊都係密密麻麻嘅樹林。呢一刻佢突然之間諗翻起阿光師傅之前同佢講，如果喺森林入邊遇到分岔路呢，你一定要行右邊，千祈唔好行左邊。但眼見前邊冇頭嗰個師傅嘅屍體突然之間企咗起身，而且用超快速度，仲要超前過 Alan 行咗去右手邊嗰條分岔路。喺呢個時候 Alan 都已經嚇到魂飛魄散啦，正常嘅本能就梗係衝去左邊嗰邊嘅分岔路啦。一入到去左邊嘅森林，佢即刻覺得成個世界好似唔同咗咁，暗咗好多。就算喺日頭，個陽光明明都係好光猛噶，但係唔知點解硬係覺得好似透唔入嗰啲樹林入邊咁樣。周圍都黑麻麻，好似下晝6點嗰個感覺，而地上就好多嘅枯葉，踩上去嘅時候，你係會不斷聽到啲沙沙沙沙嘅聲音，仲有唔知又踩中啲咩嘢，好似軟腍腍咁樣，超級嘔心。後面個軍人嗰個跑步聲，咚咚，係咁喺度追住阿 Alan。阿 Alan 聽到之後就一路跑一路忍唔住咁樣望翻轉頭，完全都唔記得咗森林入邊講過話，千祈唔可以喺森林入邊望翻轉頭呢句說話。好彩嘅係，當佢跑咗一陣之後，個軍人嘅身影開始慢慢唔見咗，最後直情消失埋。喺呢個時候，阿 Alan 先有時間去喘息，檢查一下自己身上仲剩低啲乜嘢。嗰陣時佢着咗一件軍內套，而嗰個竹筒入邊嘅水已經打翻晒啦，但係個竹筒都仲算係乾淨，而個真人袋入邊仲有啲糯米飯同埋江師傅俾佢嘅白禮，都算係不幸中嘅大幸。但呢一刻嘅佢其實仲未脫險噶，呢片森林嘅茅草係高過個心口噶，佢要一路撥一路行先可以行到。佢行咗一陣之後，冇幾耐，佢就見到一塊好空曠嘅地方，地下上面居然係鋪住一啲嘅石板，整齊到好似啲人鋪上去嗰度啲瓷磚咁樣。就喺呢個時候，佢眼角居然見到有一個老人家。個老人家佢形容翻，話當其時其實個樣係有啲奇怪嘅，佢啲皮膚呢係銀銀白白嘅顏色，就好似人哋灑咗一啲寶石嗰啲粉末喺佢身上邊，係閃閃發光嘅。個老人家見到佢之後就同佢講：細路仔過嚟呢邊啦，把聲係好慈祥噶。所以 Alan 嗰下佢係唔覺得驚嘅，自動自覺咁樣呢，就行咗過去佢嗰邊。跟住行到過去，佢就見到個老人家下半身係着住嗰啲沙龍嘅，而上半身其實係冇着衫嘅。佢遞咗一個竹筒俾阿 Alan， 入邊呢其實係裝住一啲黑色嘅蜂蜜，聞落呢係好香嘅。佢就同阿 Alan 講：飲啦，細路，飲完之後就好舒服噶啦，冇問題噶啦。咁 Alan 嗰下又覺得好口渴，又覺得好肚餓，所以佢諗都冇諗，咁就接過個竹筒就飲嗰啲蜂蜜。神奇嘅係，當佢飲完之後，佢覺得嗰啲
疲累啊嗰啲嘢都好似一掃而空，成個人即刻精神晒咁樣。當佢抬起頭嘅時候，佢見到樹上面有一個超大嘅蜂巢，大到好似古代嗰啲骨灰龕咁樣啊！後來佢就同佢老豆講返呢件事，佢老豆就同佢講話呢啲叫做黃蜂。舊時啲人呢會話呢，森林入邊嗰啲山神啊，就係會住喺呢個黃蜂入邊。喺 Alan 飲緊蜂蜜嘅時候，個老人家就突然同 Alan 講：咦，你咪係阿毛姨個仔？點解你會嚟呢度㗎？當其時啊 ，Alan 都仲未答啊，個老人家就講話：你繼續行前啦，我會幫你縮短啲路程㗎啦。記得啊，如果見到啊嗰啲猛獸啊，你要小心啊，同埋啊要小心行路啊。阿 Alan 回應返阿老人家講知道之後，就繼續向前行。當佢係咁行嘅時候，冇耐佢就見到前面有一塊地係黑色嘅，係一塊空地嚟嘅。咁因為已經行咗好耐啦，同埋佢真係好攰，所以佢好想揾一個地方可以休息一下。點知當佢一踩落去嗰下就噗一聲，隻腳即刻陷咗落去。唉，死啦！呢一鑊係流沙啊！阿 Alan 嗰下個心一沉，佢呢個時候先記得個老人家嘅警告。原來佢講話要小心行路嘅原因，可能就係講緊個流沙。呢一刻，流沙已經浸到落去個小腿嘅肚嗰度，而佢越掙扎就陷得越深。突然佢記得佢老豆之前同佢講過，如果跌咗落個水或者流沙嘅時候，一定要鎮定，慢慢喐，唔好急。所以嗰一刻佢就深呼吸，慢慢咁解開佢嘅褲嘅繩頭，因為舊時係冇皮帶噶，都係用嗰啲繩啊綁住嗰啲褲頭。跟住之後，佢將條褲同埋條底褲都除光晒啊！而家下身就光脫脫嘅。之後呢，佢就再將呢佢嗰件軍褸啦，就除咗出嚟啦，鋪喺嗰啲流沙面上面，然後用力壓落去，跟住借住嗰啲反作力嘅作用呢，慢慢咁樣爬翻起身，終於成功喺流沙嗰度爬翻出嚟。之後Alan 梗係成身泥啦。而佢當前身上呢，就淨係得翻呢一件 T 恤喺上身啦。咁佢為咗唔想俾人當佢係露體狂啦，咁佢就除咗佢嗰件恤衫啦，然後呢，將兩隻袖嘅位置呢，就變成啦褲腳嘅位置啦，咁就套落去，然後喺個腰位嘅位置呢，就打個結呢，就當成一條開浪褲去頂住先啦。其實呢，嗰陣時佢着咗同冇着呢個分別都唔大，因為件衫一濕咗呢，其實都好透噶嘛。咁但係都唔理啦，即係逃命要緊嘛。咁佢行咗一陣啦，前面呢就見到呢有一啲光線啦。咁佢就心諗：唉，終於可能見到個出口啦。當阿 Alan 滿懷希望之際，佢突然聽到一聲好大聲嗰啲好似猛獸嘅哇嗰啲聲音。佢個聲啊，直情呢係好似震穿個森林咁樣。然後佢慢慢望下，咦，到底發生咩事呢？之後佢見到有一隻野獸喺度食緊一隻鹿。當阿 Alan 再望清楚嘅時候，哇！突然之間佢見到有隻紅人企咗起身咯，個高度係成好似兩個成人嘅高度咁樣噶。之後阿 Alan 同阿黑熊佢對上咗眼，佢話嗰陣時佢見到嗰隻黑熊呢，起碼有成100幾200斤噶。Alan 嗰陣時心諗，唔係俾鬼用把刀懟冧啊，都可能啦，俾隻黑熊咬死啦。而尤其是呢，佢已經經歷咗幾單即係咁恐怖嘅事件之後，其實佢都已經驚到冇力跑啦。喺嗰一刻，佢都喺度諗：今次真係死硬啦！就喺呢個時候呢，佢突然呢就聽到一啲嗡嗡嗡嘅聲音，係蜜蜂，一大群嘅蜜蜂喺從天而降，遮住晒成個天空嘅感覺。佢哋全部咧都撲向呢個黑熊，有一啲咧就喺度針黑熊隻眼啦，咁有一啲咧就針黑熊個鼻啦。冇幾耐，個黑熊因為成身咧都有蜜蜂咧，可能俾佢針到好痛，跟住之後佢好大聲嗌咗一聲之後，就越跑越遠，越跑越遠。
阿 Alan 當其時都嚟唔切所有嘅反應啊，但佢突然之間就聽到後邊有人講：喂，細路仔，都話叫你要小心啲，小心啲猛獸噶啦，你冇聽到嘅咩？當阿 Alan 轉頭望返嘅時候，佢見到頭先嗰個銀皮嘅老人家，而啲蜜蜂呢亦都飛返晒嚟。飛返嚟之後，全部都轉晒入去銀皮老人嘅眼耳口鼻入邊，就好似啲蜜蜂返去啲蜂巢一樣咁樣。之後個老人家就話：我已經幫你縮短晒啲路程㗎啦，阿毛姨個仔，你快啲走啦！當其時阿 Alan 都已經嚇到唔敢再驚啦，個人都未平靜個心情，淨係想不如快啲走啦，都係點樣都係咁恐怖㗎啦。所以阿 Alan 最後都同阿老人家講咗聲多謝，之後咩都唔理啦，就沿住老人家指住嘅方向咁繼續行，繼續行，繼續行。然後佢繼續行之後，就見到有一啲光線，佢終於見到一條比較闊嘅紅色嘅路。而呢一條路，佢話佢記得，因為佢以前同老豆嚟隔離縣做法事嘅時候，其實都係走呢條路嘅。之後佢見到路邊有個路牌寫住前面2公里到就可以到村莊。哇 Alan 簡直高興到咧想跳起身啊！然後佢就擰翻轉頭想即係望一望阿老人家啦。之後佢已經見唔到佢啦，佢淨係見到一啲樹根同埋啲蔓藤鋪織成好似一張網咁樣，完全係睇唔到有一條路喺度嘅。嗰一刻，阿 Alan 心入邊就知道，原來真係個老人家幫佢縮短咗嗰個路程。行咗冇耐之後，佢突然之間聽到突突突突突嘅聲音，係一啲拖拉機車嘅聲音。喺遠處見到有一對夫婦開住架拖拉機車過嚟，然後佢聽到個拖拉機車上面有個女人喺度講話：喂，死啦，老公！喂，係啲裸體鬼啊！喂，裸體鬼啊！喂，快啲走啦！咁啊 Alan 心諗：肯定話緊我啦。咁所以佢都即刻嗌：喂，我唔係鬼啊，我係人啊！咁但係佢當其時又成身泥，又着到好似露屁股咁樣，皮膚又黑，又真係同當其時傳說中嘅裸體鬼係一模一樣嘅喎。因為舊時嘅東北嗰邊嘅人呢，佢哋話呢啲裸體鬼呢係專門呢會喺啲森林入邊出沒，會專捉呢一啲人呢去留一啲印記，而被印記留咗嘅人呢，佢就會開始病咯，最後自己會走入邊嘅森林，然後變成新嘅裸體鬼。阿 Alan 呢，其實呢係本來好想呢同嗰對夫妻搭訕嘅，因為佢其實已經好攰，佢好想呢可以搭到嗰個拖拉機啊。咁但係呢，嗰對夫婦呢，佢見到啦 Alan 之後呢，就嚇到呢係咁踩油，跟住就走咗。咁 Alan 當然就冇可能搭得上嗰個嘅拖拉機啦，所以冇計，佢都最後只能夠繼續行。佢記得呢，佢之前經過呢條路啦，前邊呢有個地方呢，有個等候車嘅位置，無論去曼谷啊、去市區啊嗰啲呢，都會經過。而嗰個位置呢，其實係木頭呢，嗰啲搭成嗰啲棚仔啊。咁最後佢都成功可以去到嗰個候車亭嗰個位置，之後佢就失縮喺一角啦，根本呢，佢就已經成個好似翻版嘅裸體鬼咁樣。坐低咗之後，佢就開始喊啦，因為佢真係好攰好辛苦，同埋佢好掛住佢老豆同埋屋企。因為喺呢一個旅程入邊，佢連佢阿媽買俾佢新嘅鞋都冇咗，全部都俾流沙吞噬咗。而嗰一刻，佢又好餓，又好攰，有一種瀕死嘅恐懼感啊！咁佢就靠住嗰個木柱就瞓着咗。而呢個時候，其實已經就嚟天黑啦。喺呢個時候，佢發咗個夢，夢入邊佢見到佢老豆着住一啲好靚嘅衫，就好似電影入邊嗰啲巫醫做住法事嘅時候，戴住啲頸鏈啊，揸住啲香咁樣啦，可以做一啲儀式嘅情況。咁阿 Alan 走過去就去抱住佢老豆喊，而個老豆就同佢講話佢好掛住佢咯，但係個老豆就冇抱佢，只係同佢講話老豆會喺呢度揾辦法去救你噶。阿 Alan 突然之間聽到有人嗌：喂，細路仔醒下啦，細路仔！
然後咧，佢就醒咗啦，跟住咧就見到咧有一個鬍鬚佬咧坐喺一架類似泰式嘅巴士上邊，就同佢講話：喂，你要去邊啊？阿 Alan 見到之後就梗係同佢講：我要去嗰啲紅土丘嘅地方啊，我要翻去揾我老豆啊！個司機聽到之後就話：你嗱臨上車啦，我載你過去啦。喂，但係你唔會係鬼啊嘛，因為你個樣好似怪怪地咁樣喎。咁 Alan都知道自己咩身世，咁跟住之後人哋驚到好正常噶嘛，咁所以佢都嗱臨同個司機講：喂，我唔係鬼啊，我係喺森林迷咗路，所以搞到咁噶咋。咁當阿 Alan 上咗嗰架車之後，先發現呢架巴士啦入邊呢係完全冇嗰啲燈噶，入面係黑麻麻，佢只能夠透過車窗外面嘅光線啦，望到架車入邊啦。有兩個男人啦，就坐喺一邊啦，而另一邊呢，就有一個女人啦，同埋一個細路女。個細路女呢，仲喺度攬住咗個女人隻腳，而阿 Alan 呢，就坐喺個司機嘅旁邊，因為佢心諗：喂，有事都可以快啲叫司機啊嘛！開車嘅時候呢，架車入邊呢係冇人講嘢嘅，淨係呢聽到呢有兩個男人呢係咁喺度咳得好厲害，冇幾耐個女人都開始喺度咳，咁 Alan 就覺得咦，喂，好似有啲唔妥咁樣喎。之後呢，佢摸下呢，就發覺咦，喂，原來呢頭先呢喺個泥沙位呢嗰盒白泥呢冇唔見到喎，仲喺件衫嘅位置嗰度。之後佢就即刻咧攞嗰啲白泥啦，搽喺眼周圍啦。哇！嗰刻咧，佢即刻嚇到嗌出嚟啊！因為咧，佢見到車廂入邊咧嗰四個人對眼咯，全部突然之間變成黃色，好似有黃疸病咁樣咧，係好得人驚嘅。而佢哋咧嗰啲咳嗽嘅聲音咧就越嚟越大，越嚟越大，而且仲見到佢即係吐埋啲血出嚟咁。之後個細路女咧就突然咧同阿媽講話：媽媽，我要翻屋企，我唔想去啊！跟住喊得好厲害。之後阿 Alan 就八卦，睇下咩事，喊到咁慘啦，就再望咗過去。之後就見到個女人抱起個細路仔，跟住就嘣一聲咁喺車窗嗰度跳咗出去，仲要係頭落地咯。之後嗰兩個人嘅人影就完全唔見咗，淨係見到啲灰塵。剩低車入邊嗰兩個男人，因為一開始佢哋就係咁咳，係咁咳啦。有一個直情咳到連個眼珠都跌埋出嚟，啪嗒咁樣跌咗喺個車嗰個地板嗰度。喂 Alan 見到咁樣，喂，肯定嚇到癲咗啦。跟住就係咁同阿司機講：喂，嗱臨停車啦！個司機聽到之後就即刻即係剎車啦。咁阿 Alan 落咗車就回頭再望入邊嗰個車廂啦，就發覺嗰四個人全部都消失晒。個司機剎車之後，佢就落咗車問阿 Alan：喂，大佬，發生咩事啊？阿 Alan 就喊住咁同阿司機講話：喂，我見到個車廂入邊有對母女去跳咗車喎，仲有兩個人嘔血跌埋個眼珠喎。個司機聽完之後，佢居然唔係驚啊，佢反而係眼濕濕喺度想喊。之後佢就拎咗去車入邊呢，有一罐酒嗰啲啦，跟住就喊咗出嚟，喊到成身都震晒咁講：唉，係我嘅錯，都係我嘅錯。原來個司機叫阿榮，以前呢，佢係會載嗰啲呢非法鄰國嘅人呢入城打工啊。喺好多年前，其實佢載過四個人，有兩個男人同埋一對母女。個細路女呢就一度喊話唔想走，而途中個女人突然就係抱起咗個細路女去跳車。當阿榮嗰陣時落車睇嘅時候，嗰兩個人已經死咗啦，頸都斷埋。去到目的地嘅時候，佢先發現原來車入邊嗰兩個男人都死埋，口吐白泡咁樣，都唔知係咩病。呢件事變成咗阿榮佢嘅心結。每次當佢走呢條路嘅時候，佢都自己要飲啲酒去麻醉自己，但係冇計啦，為咗老婆仔女，你又唔可以唔再做呢行。咁阿榮佢就一路喊一路開車，帶同阿 Alan 就去到下一個嘅路口，跟住佢就同佢講話：前面500米左右呢，就可以見到你嗰啲紅土地噶啦，咁你就之後返去揾你老豆，同我幫你老豆問聲好啦。原來阿榮係識得
阿 Alan 嘅老豆嘅都係。落車嘅時候，阿榮就遞咗個袋俾阿 Alan，佢就同佢講話入邊有啲糯米飯，你拎住啦。因為呢度都仲係囚禁鬼魂嘅森林範圍，記得啊，聽到有人叫你，千祈唔好擰翻個轉頭去望啊。然後佢講完就開車走咗啦。阿 Alan 落咗車之後就沿住條路係咁行啦。咁因為個天色呢都已經好黑啦，而佢嗰陣時呢着到呢，大家都知嘅啦，着到好似冇着咁，孭住一個真女嘅袋。喺行路嘅途中，佢突然聽到路邊有一個細路女喺度喊。佢嗰下咁係仲記得阿榮講過嘅嘢啦，所以佢都唔想嚟。但走咗幾步之後，佢又心語：唉，萬一佢都好似同我一樣真係人呢？所以佢就行返轉頭，佢見到一個大概5歲嘅細路女攬住對腳喺路邊坐喺度喊。佢同佢講話：我迷咗路啊，而家好肚餓啊！阿 Alan 聽到就將佢個袋入邊嘅糯米飯俾咗佢。個細路女呢，可能真係太肚餓啦，就係咁喺度食，係咁喺度食。之後阿 Alan 同個細路女講話：行多一陣呢，前面就到個村噶啦，我帶你出去啦。點知個細路女就同阿 Alan 講：我唔可以走噶，因為我死咗喺呢度噶啦，哥哥，你幫我帶啲樣嘢返去啦。同埋呢，你行路途中呢，你遇到其他鬼呢，可以保你平安噶。之後佢就遞咗一個半尺長嘅條狀物體俾阿 Alan。阿 Alan 心諗：唉，雖然驚，但都接過咗啦。唉，咁就擺埋喺嗰個真人袋入邊啦。咁樣咁佢最後就同佢講話：多謝啊，咁我帶你返去啦。咁個細路女就搖頭同佢講：我要留喺呢度噶，我出唔返去噶啦。咁你到咗村莊之後，你將我俾你嘅嘢俾阿張姨就可以噶啦。阿 Alan 應咗聲好，轉個身就梗係跑啦。因為佢今次真係學聰明咗，唔敢再係咁問啦。當佢跑咗大概200-300米左右，佢終於見到條村嘅牌啦。阿 Alan 嗰下梗係高興到，哇，好似想跳舞咁啊！大叫，跟住就衝過去。佢記得阿張姨個屋企就喺呢度附近，之後佢就二話不說就先去咗阿張姨嗰度，就同佢講：頭先呢有個細路女叫我要將呢件物品交俾你噶。咁阿張姨佢一見到之後就嚇到跪咗喺度問：你嗰個細路女係點嘅樣噶？咁 Alan 嗰下就形容俾阿張姨聽，就話大概5歲左右，眼大大，眉毛彎彎。阿張姨聽到就喺度喊，因為嗰個原來係佢個孫女嚟嘅。1個月前佢自己走入咗佢個森林就冇返過嚟啦。而阿 Alan 俾佢嗰件物品就係個孫女嘅腿骨嚟嘅。之後阿張姨呢就抱住嗰條腿骨喺度係咁喊咯，就話呢個一定係佢孫女嘅骨頭。大家都話佢係俾裸體鬼捉走嘅。但後來阿 Alan 先知道，原來個細路女係餓死咗喺個森林入邊，所以先至會係咁食嗰個糯米飯。呢一刻，阿 Alan 已經冇心機再留喺度，佢就直接衝返去佢老豆間屋。推門入到去嘅時候，佢見到佢老豆真係着住佢頭先喺夢中入邊見到嘅毛衣嘅衫，喺度做緊儀式。當其時個天色已經好黑，佢老豆見到佢嘅時候就即刻捉咗佢過嚟，一句說話都冇鬧佢，然後就帶佢去梳洗。阿 Alan 話佢覺得個水缸入邊嘅水呢係似係施過一啲嘅法術嘅。佢老豆呢就慢慢咁樣幫佢沖身，沖走佢身上面嗰啲泥同埋嗰啲可能唔好嘅氣場啦。佢一邊洗一邊亦都好細心同佢喺度搽藥膏啊，幫佢處理傷口。阿 Alan 成日以為佢爸爸唔中意佢，但呢一刻佢覺得原來係佢一直誤會咗佢老豆。經過呢件事之後，阿 Alan 完全好似變咗個人咁樣，冇咗好似以前做埋啲混世魔王嘅行為，而且仲成日跟住佢老豆去學啲巫醫嘅知識。後來佢老豆仲送咗佢去嗰啲泰拳館啊，嗰啲訓練，去訓練嗰啲男子氣概同埋啲紀律添。
而嗰半截嘅腿骨，阿張姨就好好咁樣安葬咗，每年都會去拜祭。至於嗰件軍外套，聽聞個軍人鬼魂呢真係呢去咗阿 Alan 屋企，話要攞返，但 Alan 呢其實呢喺個森林已經唔見咗，所以佢爸爸最後做咗啲法事去打發咗佢，之後個軍人都走咗。講到呢度個故事就完啦。各位，你哋有冇覺得驚嘅感覺呢？其實舊時東北邊境嘅森林真係有好多唔可以解釋嘅事。呢個故事其實係 Alan 親口同我講，每個細節其實都好真實。下次如果去偏僻嘅森林，記住千祈唔好亂走。遇到分岔路嘅時候，記得要揀右邊，千祈唔好揀左邊啊！如果你都中意我哋嘅故事，就記得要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去支持我哋啦。希望下次可以再見到你啦，拜拜。